好啦，我哋依家就要進入呢個白雲山啦嚇，睇下唔知要唔要買飛呢？殘疾人應該唔使買飛啩？好似老婆入咗去唔使買飛喎。啊，唔准攜帶打火機啊、火種啊，呢個要唔要放得個袋啊？要不要放得下個袋？有沒有打火機嗎？沒有，我不抽煙。哦，謝謝你。走啊，好，謝謝。嗱，我哋現在就入咗去啦。哇！呢個雲山有福啊！要唔要先驗收下佢哋啲廁所？先驗收有冇殘疾人廁所先嗬？啊，呢樣嘢對於殘疾嚟講有好有意義嘅。啊，呢度有無障礙通道，啊都還幾好。從風機區嘅設計嚟講都算可以啦。啊，係有嘅。啊，呢度有第三衛生間，睇下先。呢度你行錯人嘅廁所男廁嚟㗎。哦，個空間都幾好啊，都齊全啦。好嘅，行啦。你入去係咪去廁所呀？唔係去廁所，你走先得㗎嘛，你喺我後邊。OK。哇！呢度有觀光車，坐纜車。都睇落去都幾好啊！嗱，呢度有觀光車，啊，好啊！唔知幾錢一張飛呢？觀光車，睇下觀光車係幾錢一張飛？應該殘疾人都上到，如果係咩嘅話，哦，應該都會上到嘅。係啊，幾錢一張飛？哦，你唔坐觀光車啫？哦，5蚊一張飛喎，原來都幾貴嘅。觀光車會平啲，15蚊。咁唔知道要唔要殘疾人要俾錢啦？啊，呢個明珠樓啊，遊覽區仲係有數碼支付。係可以開車上去咩？唔知道啊。佢又去嗰度買嘅，車道應該係嗰啲觀光車啩。無障礙通道，即係呢度係無障礙通道係咪？啊，係行呢一度還是行呢邊咧？唔係啊，嗰度。呢邊啊？你哋有冇人親屬陪同啊？冇啊，就我哋兩個。咁你哋因為呢度山路咧比較陡，我唔怕，我就係行呢。因為你哋啲制動唔係好唔係好我哋會量力而行啦。因為最好嘅，因為有安全咁啊安全問題咧，我哋都係建議唔上山嘅。但係你哋一定要上嘅話咧，我哋都會俾你哋上。但係你哋一定要注意安全，因為啲山路比較陡嘅情況下咧，你哋一定要注意。係呢個我哋會注意嘅。同嗰啲剎車問題。我哋會注意嘅。OK，好唔該。幫唔到行啲。OK，服務工作人員嘅服務態度都幾好啊，有啲安全提醒啊。
到檔次啦。係啊，呢個咧就比起我哋去嗰個羅浮山好啦。羅浮山直情就一口就拒絕你，唔俾你上山。冇人跟就唔俾你上山。呢樣嘢咧係幾讓人感到頹喪嘅哦。咁我哋作為殘疾人咧，都係會比較上係會注意一下安全嘅。畢竟嚟講，我哋殘疾啊嘛。咁呢個又係嘅，作為殘疾人應該亦都係在呢方面要留意。有一啲殘疾人佢哋會係即係覺得個心比較大，覺得我完全可以掌控一切，唔係好注意安全。咁如果出咗意外呢，就會令到有啲工作人員呢，佢哋就會要負上責任㗎啦。咁所以呢，我哋作為殘疾人呢，更加應該要注意呢，就好好去保障好自己啊！凡事量力而行，而且嚟講呢，仲係要留翻3分力，唔好話呢就全部用到盡啊！呢樣嘢好緊要。我哋上次去到鼎湖呢，鼎湖嗰邊呢都俾我哋上，只不過部車唔夠力，所以咧後來就冇上到。冇上到。環境幾好，真係好舒服啊，非常之舒服。呢度綠樹成蔭而且咧要有曬太陽嘅地方咧，都有曬太陽嘅地方。你上咩曬太陽啦？上個草皮嗰度。咁當然我哋殘疾人就唔好上去曬啦。特別我哋係坐輪椅嘅，就更加唔好上去啦。如果你有扶杖嘅咧，我都唔建議上，因為畢竟嚟講咧，有波嘅話咧，一下唔小心就會碌低嘅。就算你唔扶杖都好啦，都係注意咯。凡事都小心啦。總之隻腳唔方便嘅咧，盡可能咧就唔好爬山。涉水嘛，呢個就另話啦即係盡可能都唔好爬翻涉水。涉水嘅話，腳唔方便都容易打滑嘅。環境相當舒服不愧為係廣州嘅市肺啊！呢廣州市肺。白雲山呢，以前呢好多人都會嚟旅遊嘅。我細個嘅時候呢，學校都會組織過嚟旅遊，但係都冇嚟過，因為第一就係腿腳唔方便啦。呢個冇辦法，老師亦都唔建議我哋嚟嘅。第二個呢，就係嗰時候呢，即係白雲山應該係冇咁好嘅修葺嘅，山路居多，比較多級同埋比較崎嶇，所以呢，就亦都冇嚟冇辦法嚟。咁依家呢，感謝黨紅政府嘛，佢哋呢大力發展旅遊，事實上呢，就係投咗好多嘅錢落去呢，整啲咁好嘅道路，咁令到呢我哋呢都可以嚟遊覽一下呢個白雲山，儘管係山腳未上山。咁白雲山呢，另外有好多嘅入口嘅，唔係單單呢度呢西門入口，其他地方呢，好似廣元中嗰邊呢，即係軒河嗰度有個入口，我又去過。但係嗰度冇話入啦，嗰度嚟講呢，就係一入門就係害級，就係要上山，所以呢嗰度呢係冇法入去嘅。咁另外嗰度呢，香港話雲海嗰度呢，好似都類似，唔知係唔係？不過我未去到雲台，或者到時一陣去雲台嗰度睇下，睇下能唔能夠去到雲台嗰邊。因為現在個情形呢，就係拍緊，就可能開唔到地圖，唔知道邊度係雲台。我哋先行住先咯，行住睇下周圍個環境先咯。譚詠麟諗唔到仲有廣州人嚟講呢，去聽譚詠麟。
呢首歌嚟講咧好經典啊，相當舒服啊！你睇下呢個先係呢太陽咧透過樹蔭咧曬落嚟咧，讓人感到嚟講呢一陣係啦，又清新又充滿活力嘅感覺。氣温咧亦都唔算係好高啊，今日氣温都幾好啊！可能而家嘅氣温都係17、16度之間咁吧。睇到藍色嘅天。啊！你仲有好多人着緊啲毛衣，我就着件單衣長袖就係啦，都唔感到凍，係感到微微嘅涼意，都幾舒服，相當舒服。呢度真係好適合一家人嚟呢度咧散步啊，傾偈啊咁樣嘅感覺。路面相當寬闊，相當寬闊。呢個斜坡應該係上嗰條行道嗰度嘅。唔知呢？佢話個坡比較急，我哋睇下呢度嘅有咁嘅景點。蜜蜂世界。呢度有個蜜蜂世界，或者我哋睇下可唔可以行過去睇下蜜蜂世界。呢度個坡都唔算斜。我哋睇下蜜蜂世界，好似尋日我搜地圖嘅時候，佢話其中係一個景點嚟嘅，要收錢嘅喎，唔知係咪呢？睇下先係咪要收錢先。呢度呢就明顯有條斷路啦。廣州殘疾人無障礙設施嚟講呢，真係讓人感到好吐槽嘅。呢啲咁嘅，佢睇嚟好似唔係好緊要，但係咧對於殘疾人嘅輪椅，特別係細輪椅嚟講咧，係相當唔友好嘅。講到無障礙通道咧，我認為最好嘅咧，廣東嚟講最好嘅咧，目前我睇到嘅咧就係肇慶，肇慶係做得最好嘅。肇慶就算佢個老城區都好，但係呢，佢後期嘅即係改造嘅無障礙通道呢都好平順嘅，非常之平順。轉接之間嚟講呢係無暇連接嘅，非常之好。佢唔係一個地方話係度度都係咁喎。呢樣我感到嚟講呢係非常之好嘅。呢度係俾人休憩嘅地方，係叫做蜜蜂世界亦有啲細路仔可以嚟到呢度玩咯，有啲細路仔可以嚟呢度玩咯，仲可以開車入嚟咁巴閉有竹，依家城市好少見到竹㗎啦，多數都要去到啲農村嘅地方咧，先見到呢啲咁嘅竹枝。其次，無障礙通道比較上還可以值一讚嘅呢，就係深圳咯。深圳都還 OK 嘅。雖然但係都有呢啲瑕疵，但係都做得非常之好嘅深圳。而廣州作為一個省會，咁樣嘅無障礙通道呢，真係非常之差。天河嗰度呢，天河嗰邊呢稍為好啲但係我哋白雲嗰度呢，真係唔係無障礙通道，而係度度都係障礙係大障礙呢度呢有無障礙通道，但係似乎嚟講係上唔到去嘅喎，係有台階嘅喎，你想入去你都入唔到嘅喎，所以係一種遺憾咯。所以真係你話做生意可能殘疾人比較少，話佢哋覺得，你哋都係少嚟㗎啦，冇乜必要同你哋加個通道啦，就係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實際就係
人民關懷嘅問題，其實就話唔係話你少唔少嘅問題啊。你就算唔係殘疾人都好，有啲老人家啊，因為上咗年紀，有咗疾病，咁佢哋要坐輪椅嘅，咁佢哋都冇辦法去進行消費咯，或者係參與一啲嘅活動咯。呢個係相當之令人遺憾。呢度唔知係咩地方嚟嘅呢？呢度係另外一個門口啊！呢個應該係另外一個門口。呢個係一個唔知呢個係咪可以俾車入嚟嘅咧？應該唔係啩？呢個係俾車出去嘅喎。緊急通道嚟嘅，緊急出口嚟嘅。呢度唔知係咪可以俾車入嘅咧？但係如果俾車入嘅話，真係會令到打破咗呢度嘅寧靜，會對行人咧會帶嚟一啲嘅危險嘅。其實我覺得唔俾車入係好過俾車入。你話幾多燈啊？3粒。3粒紅燈啊，2粒黃燈，就1粒紅燈，咁即係冇綠燈啦。冇綠燈嘅話就睇嚟我哋去唔遠啦。所以殘疾人就係有呢個問題，就係電動輪椅代步咧，如果電力唔夠咧，就出現好大嘅問題。係啊，翻轉頭，如果繼續，雖然係2嚿電池啊，但係嚟講都係有續航危機啊。所以依家問題就係啲車咧，電車咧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續航危機。你稍為去到一定嘅程度咧，你係驚住佢冇電就行唔喐㗎啦，係咪？油車啊唔同啊，油車啊差唔多路程嘅話就即刻去加油，好快脆。電車嘅話咧就冇辦法去加油加得快。嗱，呢啲山路係比較陡峭㗎啦，所以佢係唔建議我哋去，我哋亦都唔去，就周圍睇下吧。作為殘疾人嚟講咧，特別係坐輪椅嘅咧，佢肯定係好多嘅受限㗎啦。呢樣嘢我哋不得不要接受一個現實，唔好話為咗要係去尋幽探秘咧，要去做一啲危險嘅事情，我哋只能夠係帶嚟一啲遺憾吧。冇辦法，呢個就係一個局限性。環境相當舒服啦。其實我哋都係沿住嗰條觀光車線咁樣行走，不過觀光車可能可以上山吧，我哋就上唔到山。我哋去過深圳嘅嗰個公園啊，唔知係咪福田啩？就係嗰個鄧老嘅有個像嗰個公園咧，其實嗰個山咧都算係好陡峭，即係我哋上嘅時候都相當陡峭。但係嚟講咧，佢哋係冇即係話在呢方面咧刻意對我哋有提醒嘅。我哋上去嘅時候咧，就都係好舒服。雖然最後上得都算高啩，但係嚟講咧，最後都上到去嗰個像嗰度咯。喺嗰個像嗰度去睇下嗰個像。OK 啦，嗰次嘅感受。
嗰度咧都幾舒服嘅，亦有好多樹蔭啊咁樣。但相對於樹嘅密度嚟講咧，似乎呢度嘅密度就會大好多，多好多樹，密好多。佢嗰度咧就冇咁密，人流量咧都唔少㗎，好多人都中意去嗰度行山啊！呢個咩亭嚟㗎？包多慶啊，多包慶啊！如果你想喺呢度影相咧，可能要行過去嗰度先得喎，因為你點影啊？呢度係啊，係啊，我哋要翻轉頭咯，後邊有人喎，等人行咗先啦，倒先啦，倒車啦。好，我哋翻轉頭去影張相先，或者嚟到之後連張留念嘅相都冇。呢度有個亭啊，但係我哋走過去咩？睇下。呢度有無障礙通道，都幾好啊！呢樣嘢都能夠呢啲就係人民關懷啦。咁我行遠啲影還是點樣啊？有山有水啊！呢度，啲水睇唔到。真正嘅白雲山喺嗰度。原來我哋一直都係喺個山腳嗰度，圍住個山腳轉。呢邊都唔錯。暢豐苑呢度係邊度呢？茶館啊，係啊。我哋現在嘅位置係喺邊度呢？咁樣，依家係喺呢一度，話有好多段路好長要行。放心吧。去哪？哇！好多竹啊！其實從某個角度咧，我幾中意竹嘅，但係咧就係我又好怕竹嘅，因為竹入邊咧有好多啲竹蟲啊咁樣嘅，我好驚嘅。仲有唔係單係竹蟲啊，仲有嗰啲好似啲好細粒嘅嗰啲好似飛蠅咁樣嘅嘢。竹象我見過，我仲食過添。以前叫烤竹象啊，佢有個鼻噶嘛，個鼻嚟講咧係條吸管噶嘛，佢專門攞個吸管咧就係轉落去嗰啲窿嗰度咧去吸嘢，吸啲露汁啊，吸啲樹汁咁。我哋以前捉啲竹象攞嚟玩，點玩咧？就係攞條線啊，綁住佢隻腳。然後咧就等佢嚟飛，即係好似放紙鷂咁差唔多啦，咁樣嚟去玩竹象嘅，係幾過癮嘅嗰時候。細路仔好多嘢玩啊，都係同呢個大自然有關。還有咧就係嗰啲叫做飛金錢啊，嗰啲翼咧係綠色嘅，但係呢個身咧有啲金色嘅嗰啲又係捉嗰啲嚟玩，
仲有嗰隻叫做咩水曱甴啊，係嘛？啊，嗰個水曱甴叫做咩？我哋叫咩？廣東人叫咩名啊？啊，我一下唔記得個名啦。啊，嗰啲咧可以油炸又可以煮嘅。細個嘅時候咧冇嘢食咧，就係食嗰啲㗎啦。做蛋白質。啊，好過癮㗎！嗰時候細個有好多嘢要可以食㗎。啊，哦，呢度有洗手間咯。應該有殘疾人洗手間係嘛？有嗱，呢度我好似見到啦。嗱，呢度咧嗱呢度係有啦。呢度係有殘疾人洗手間，第三衞生間就係㗎啦。第三衞生間好多時候係指殘疾人啊、媽咪啊、年老人士啊，佢哋去用嘅。所以呢就係幾好，設施還係幾好嘅。我哋開始上坡啦啊！開始上坡啦。去向住呢個明珠樓啊、松花間啊嗰度進發。啊，呢度要俾你哋睇啊，嗰個係唔喺度啊？啊，要向住呢個位置去進發。但係距離會相當遠嘅啊。距離遠呢，就唔知啊，紅部車能唔能夠支撐得住啦？估計就唔得啦，有可能呢，再行多公里路呢，就要返歸啦。一旦回電池就要返歸，要揾地方揾嘢食。呢度有個茶翠園啊，唔知係咪好似英德嗰個茶翠園咁呢？喺網上喺度英德嘅茶翠園呢，好有意思，就係有個大水壺啊，喺度倒茶，好似懸空咁樣。有機會呢，去嘅時候拍俾大家睇啊！又冇咗一粒黃燈。哦，黃燈都冇啦。嚇？話兩粒黃燈還是一粒黃燈啫？咁啊，即係等於係報警回歸啦。我真係去到回歸林就要回歸啦啊！回歸林呢，嗰時候咧係慶賀嗰個香港澳門佢哋回歸嘅時候所植嘅林啊叫回歸林啊。睇到人造嘅。咁都係啊，人造都好過冇做啊！呢樣嘢就係咁，人做都哇！呢個喺度耍氣功啊，唔知係打太極嘅氣功啦，真係唔。天然之氣啊，來吧來吧，come on come on！呢個充滿我吧！層層疊啊，係幾好嘅，環境係幾舒服。呢花草樹木相當吸引人。建議殘疾人啊多啲嚟呢度遊玩下啊！影張相啦，我哋都或者老婆有意見。好啦，繼續進發啦，繼續向前走。繼續向前走啦。呢度樹冇咁多，有太陽曬住，真係相當舒服。周圍都有嘢飲嘅，有嘢食嘅，唔受肚餓，唔受頸渴。呢度軍事管理區啊，唔可以入去㗎，只有呢軍車先能夠可以嘅。老婆都唔知飛去邊啦。喺前邊咧，佢走得還快過我。
有少少搖曳嘅，冇辦法，要抹咗啲雀屎先啊！雀仔屙咗篤屎俾我，真係大自然嘅恩賜啊！而且咁多人佢都唔屙，係屙在我身上，即係證明啲上帝嘅恩典。感謝上帝。但係我唔知係咪有垃圾桶可以掉垃圾。哇！呢度有個咩啊？雲山茶園啊！我哋嚟睇下呢個茶園啊！雲山茶園，睇下先，睇入去先，然後出嚟影相咯。我要揾垃圾桶可以掃嗰啲紙。哇！睇呢個大茶壺啊！大茶壺好有意思啊！先逛個圈先。啊，係。感謝上帝，好快脆就揾到個垃圾桶。啊，仲有水喎，可以洗下手喎。哎呀，真係恩典啊！洗下手先。係冇水嘅。哎呀，真係啊！呢個真係遺憾。咁我哋就沿住呢個地方稍微逛下先啊！哇！呢度有啲歷史啊！哇！呢有個茶製作嘅過程喎。白雲山嘅茶好少聽到喎，因為我唔係一個茶客。雖然我都飲茶，但係嚟講呢，我真係對白雲山嘅茶葉呢係真係少聞，因為自己本身唔係對呢方面好有研究。其實飲茶嚟講，我都幾中意紅茶啊、綠茶嗰啲。哇！婆婆們佢哋在做運動啊！好厲害！個人嚟講比較中意嘅話，就飲福建茶。福建茶會幾好。呢度有條小橋喎，你過唔過去啊？唔過啊？唔過就喺度兜翻出去啦。咁叫斗你陰公，你真係啊！我哋去過嘅地方還比你斗得多啦。可惜呢啲山間咧冇啲水唔夠流水啊！睇有雀仔啊，好有意思啊！隻雀仔，相當大自然。啊，呢個大茶壺啦嗱，我哋要影相啊，就暫時又要暫停下先。好啦，我哋繼續出發啦！哇！呢度有人用長槍大炮去影相啊！我哋啲裝備就相當簡陋啦，真係。頭先影相嘅時候選錯咗模式，所以影咗啲相嚟講，前邊咧就唔係好靚啊，人面咧就有啲暗。其實我好蠢嘅，玩呢啲嘢咧真係唔得嚟。呢方面咧，反為老婆就叻過我。即今日第一次拍視頻，我唔知道拍成點樣。係啊，乜嘢都要第一次嘗試，不過有啲學係咪？學識咗就會好啦。哇！陽光相當燦爛，戴住頂帽係感到好舒服，而且咧有風啊，大概係2級風左右啩。樹葉輕微咁樣戰動，我哋喺啲樹有啲喐動咁樣，但係又唔係好，喐得好厲害。1到2級之間嘅風，令人感到嚟講咧係相當嘅舒服。依家俾太陽曬住嘅時候咧，係會有啲熱嘅感覺嘅。呢度係梅花谷翠竹園。
明珠樓，係我哋去明珠樓吧。因為梅花呢度咧係會個波係相當斜相當斜。落呢唔係落唔到，但係嚟講呢，就我哋都係順路而行吧。前邊又有衛生間，呢間好因為畢竟呢，上咗年紀呢，都係會令到膀胱有壓力嘅。呢個身體嘅自然嘅衰退冇辦法。如果能夠隨住呢個衛生間嘅話，咁嚟講對老人家嚟講係一個好事情。依家應該係11點啦啩。咁但係你可以睇下手機噶嘛？點解你唔睇手機呢？下邊係個湖嚟嘅喎，原來係個湖嚟喎。其實我哋可以考慮落去沿住個湖走下嘅啫。呢度係個湖，湖光山色喎，係喎。我哋其實等於係現在喺山上，唔係喺湖邊。好啦，我哋繼續啦。而家我哋上緊坡，坡度比頭先係會大好多嘅，大概嚟講有15度左右吧。一粒紅燈。紅燈啦！我哋今次嘅活動就結束啦，返屋企啦。因為佢冇電啦，冇電嘅話，我哋會係打道回府。OK，暫時係咁先，祝大家生活愉快，拜拜。依家呢落咗嗰個白雲山，我哋呢就嚟到咗呢一個酒家，呢個呢就叫做叫做咩啊？四季桃園酒家呢個就菜單啦。價錢呢都唔算貴都還可以啦。喺廣州地方，如果喺江門嚟講都算 OK 嘅啦。就唔知個份量係點樣，環境嘛都幾好啊！呢度你哋睇到呢個環境唔錯㗎，幾好一個環境。有肚啊？你話夠唔夠紙啊？你先行過睇先啦，如果唔得再叫翻嚟叫我啦。好啦，我哋準備開餐啦！哇，好正啊！呢個係三文魚骨，魚骨係嘛？咪魚頭骨。仲有就係呢個叫做拿破崙薄餅，哇！有蝦嘅拿破崙薄餅，先夾俾老婆先。買1個電池定2個電池啊？慢慢先啦，未使急啫。呢個呢就叫做咩蛋撻啊？我唔記得咁樣。牛油果蛋撻。好啦，咁我又食啦。先夾老婆先食，然後到我食。哎呀，鮮喎！先夾一
嚿拿破崙蝦餅先啊！拿破崙蝦餅啊，睇下味道如何先。唔知點樣轉過嚟嘅咧？呢個冇轉過嚟，呢個即係影相。冇得轉？冇得轉，冇得轉就算啦。咁啊，你哋唔好喺住我食啦，我自己食先。味道幾好，個皮咧好脆，好薄，入邊咧有啲韭菜啦，仲有蝦啲辣嘅，幾好食。有啲似嗰啲韭菜餃咁啦，韭菜煎餃，但係咧佢外邊咧就薄薄咁樣脆脆嘅，喺含蝦量都幾高。好，我哋試過牛油果蛋撻。喺度啊！牛油果蛋撻，先試下先啦。個味好酥化，相當酥化。入邊嘅餡咧好嫩啊，類似蛋撻咁樣。好似蛋撻咁樣，不過咧就係個味道咧有清，比蛋撻咧會清香嘅，幾好食。還有呢個三文魚骨，因為我有啲好奇咧，就係點解佢唔加呢甜酸醬俾我哋點嘅咧？佢淨係咁樣上炸嘅咧？應該加甜酸醬咁先 OK 㗎，佢淨係俾粒櫻桃我哋。味道話 OK 咯，冇咩好特別，就好似炸三文魚咁樣。就係好似炸三文魚咁，就唔算話有驚喜嘅感覺。呢條菜，菜心出得好腍。而且唔係好長，呢個幾好。讓我覺得幾味菜最驚喜嘅冇。呢個薄餅唔驚喜。應該嚟講都係一般般啦，性價比嚟講都還 OK 嘅。薄餅嚟講咧，就好似人哋食啲韭菜餃咁咯。不過佢就有蝦咯，就還 OK 啦。個皮夠薄咯，脆口，大概係咁啦。性價比嘅話都算 OK 嘅，120幾蚊咁幾個嘢係咪？喺廣州都算 OK 咯。佢呢個三文魚喉骨就稍為就貴啲，48，其他嘅都係20零蚊一個咁，都算唔錯。OK，咁介紹至咁多先，繼續食嘢。